大乘大集地藏十輪經卷六有依行品第四之二第14講。三歸依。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自歸依佛，當願眾生體解大道，發無上心；自歸依法，當願眾生深入經藏，智慧如海；自歸依僧，當願眾生統理大眾，一切無礙。好啦，今堂繼續講呢個諸法非有非空。上堂呢就講解咗話，諸法非有並不表示呢所有嘅東西呢不是有，只可以話原來所有嘅東西呢，包括眼睛見到嘅形狀、物件、物質，儀器測度到嘅電磁波、輻射，耳朵聽到嘅聲音，鼻哥聞到嘅氣味，嘴巴嘗到嘅味道，身體觸碰得到嘅覺受，個腦袋會諗到嘅一切嘅思維、價值觀、想法等等，呢個都係從因緣和合而有嘅。喺呢個叫從因緣和合而有嘅情形之下呢，就一定會有一樣跟住嚟嘅，就係因緣和合而滅。換句說話，呢個屬於生滅法。喺呢個生滅法入邊呢，係有着各種嘅無常嘅。而我哋每一個人對因緣和合而生嘅所謂嘅諸法，其實我哋係從來未認識到嘅，未見過佢嘅真實相貌嘅。我哋各人去認識呢個世界呢，係要透過我哋依眼耳鼻舌身意呢6個部門嘅，而偏偏呢6個部門呢，去認識呢個世間嘅時候呢，有着好多嘅不圓滿嘅。譬如我哋講彩虹，天上個彩虹，我有一日睇咗一篇報道，佢話我哋平常呢見到個彩虹呢，都係一個半圓形嘅。其實彩虹佢係一個圓環形嘅，換句說話，佢係一個圓形嘅。咁點解我哋睇到個彩虹只會係一半嘅呢？呢個係同我哋睇到嘅人佢嗰個地點係喺邊度，嗰個嘅高度係喺邊度，同埋當時太陽完全係有關聯嘅。如果你要睇到彩虹係一個圓形嘅話呢，完完全全睇晒彩虹係一個環形嘅話呢，你必須要喺飛機上邊望落嚟。如果當時係啱啱有彩虹嘅話，你就睇到彩虹唔係得一個半圓圈嘅，唔係嘅，佢原來係一個圓環嚟嘅。我睇到之後我就因為我哋平常去了解嘅眼睛睇到嘅時候，我哋嘅接收呢就當係嗰件事實係咁噶啦。問題就係喺呢度啦，因為我哋接收嘅時候呢，眼睛嗰個視網膜，佢可以接收嘅係平面嘅東西，所睇到嘅影像、形狀、顏色、山河大地等等啦。我哋睇到之後，我哋將呢啲嘅信息咧輸入去我哋嘅大腦，我哋嘅大腦咧就馬上去將佢判斷話呢個係咩嘅顏色，呢個係個立體形狀係點樣嘅，由個大腦去做出種種嘅判斷。咁各人就認為係啦，我睇到嘅係真㗎，我睇到嘅係對嘅。我哋有冇諗過彩虹你睇到嘅，其實佢只不過一個現象，嗰個現象就係因緣和合而促成呢個現象發生，係冇彩虹呢樣嘢㗎。
點會冇彩虹呢樣嘢啊？有彩虹嘅現象，但係你話係咪一個真實有嘅彩虹呢？你係穿得過嘅，佢冇一個實物嘅。彩虹嘅出現只不過係太陽光照到落去呢個叫空氣入邊嘅水滴，因為水係可以散色嘅。而家我哋平常睇陽光呢，就係白光嚟嘅。原來係白光之下呢，佢有着呢唔同顏色嘅光譜喺入邊嘅。而每一個顏色佢嗰個光波呢，嗰個長短呢又唔一樣嘅。如果冇一個可以散色嘅物體去撞到呢個白光嘅話呢，換句説話即係話呢個白光冇射去一個東西，而有呢個東西佢係可以散色嘅話呢，根本我哋係睇咩嘢都係白光嘅。而事實上我哋睇到白光嘅，佢入邊嘅應該係仲有好多個顏色㗎，但係我哋個眼睛係唔圓滿嘅，所以我哋睇唔到㗎。直至到空氣當中有足夠嘅水分，譬如我哋講話啱啱落完雨之下，嗰個空中仲帶咗一啲嘅小水點，呢個小水點呢，仲喺空氣入邊，因為佢個空氣個濕度夠啊，唔會話馬上呢將呢啲嘅小水點呢揮發晒。呢個時候陽光一出嚟，陽光呢個白光呢一穿過呢個小水點，呢個水係可以散色嘅，將嗰個色就散開啦。咁我哋呢，透過呢個水點入邊佢個折射，我哋就睇到哦，原來呢個光入邊有顏色㗎，所以我哋就叫做彩虹啦。但係呢個彩虹佢係冇辦法一路都喺度嘅。當嗰個氣溫、當嗰個濕度唔同咗嘅時候，佢喺空氣入邊嘅嗰個嘅小水點蒸發晒啦，嗰個彩虹就冇咗啦。我哋平常最熟悉嘅就係光，常常都會接觸到嘅。我哋好理所當然地認為陽光就係單一個白色嘅啫，原來唔係㗎。所以我哋認識嘅呢個世間嘅有呢，其實有好多係顛倒，甚至乎呢係唔正確㗎。攞剛才講嘅彩虹去理解嘅話，如果嗰句成為彩虹嘅因緣不在嘅時候，嗰個彩虹佢可以喺空中出現呢個現象，其實係好短嘅，好快就冇咗啦。喺呢個因緣法則之下緣生，同樣係因為因緣法則之下緣滅。佢係冇一個叫做彩虹可以生下彩虹出嚟嘅，佢係要靠因緣和合嘅。所以喺呢個例子入邊，我想指俾大家知道，所謂彩虹佢嗰個本體啊，佢個本質啊係空㗎。就算你去到話我哋常常接觸到嘅太陽發出嚟嘅光，呢個光入邊我哋以為係白光，咁你如果話唔係，我而家等一個水晶或者等一個三棱鏡喺度呢，呢個陽光一曬落去，佢馬上呢透過個折射呢，你就可以睇到嗰個白光入邊佢承載住有其他唔同顏色嘅光譜喺入邊嘅。而每一個光嘅波長呢都唔一樣嘅，但係佢每一個嘅光嘅光子，你再入去睇嘅佢個電子等等呢啲呢，佢都有唔一樣嘅。你再入去了解，再入去研究嘅話呢，你會發覺佢都係空嘅，佢個本質都係空嘅。換句説話，我哋而家要去理解嘅呢個叫做非有非空，唔可以將佢單獨咁樣去睇，應該係就好比如一隻手嘅手心同手背，手心就係講緊有，手背就係講緊空。咁如果我哋話你攞隻手出嚟啊，我哋咪手心同手背一齊攞出嚟咯，冇辦法淨係攞一隻手心或者攞單面嘅手背，我哋一攞就要成隻出嚟噶啦，因為佢係相連嘅。但係相連之時呢，
各自嘅一面都有佢自己嘅功用喺入邊。譬如我哋講話有嘅功用就係以太陽光為例啦。太陽光佢仲有一個功用嘅，個功用係咩啊？佢有熱力嘅。呢個熱力呢，用而家嘅物理科學呢，已經係可以將佢收集噶啦。呢個熱力收集咗之下，佢係可以呢發電嘅，可以呢推喐其他嘅電器嘅。咁我哋叫呢樣嘢呢，就叫做太陽能。佢有佢嘅功用噶。呢個就係有佢除咗一定係會帶住一個相，呢個相係可以係顏色、形狀、動態，都叫做一個相。呢個相一定會帶住一個用喺入邊嘅，嗰個叫功用。問題就係呢個相同呢個用嘅話呢，個本質呢一定係空嘅。何解啊？你只要去理解世間每一樣嘅東西都係必須經過因緣和合而有嘅，啱唔啱先？喺呢個因緣和合而有嘅之下嘅東西呢，佢係冇佢自己自體可以自己生自己出嚟嘅，全部都要經過因緣和合嘅，所以佢嘅本質係空嘅，或者你可以叫佢做本體，佢係冇佢個本體嘅，佢唔係一個實體嘅東西嘅，佢係空嘅。呢個呢，就係經文所講嘅諸法非有嗰一面，我哋大家要了解，所有嘅有佢係因緣和合而有，而呢個因緣和合而有嘅所有嘅萬象、見聞覺知等等啦嚇，本身都係空嘅。不過喺呢個當中，佛陀要指俾我哋知道嘅，可以讓我哋咧離開輪迴嘅，你必須要兩個層次。第一個層次就係知道諸法非有，你唔好再用過去一路以嚟嗰個概念去對待呢個有。我哋必須要用空正見去對待世間一切嘅有。而另一個層次呢，如何可以能夠離開輪迴呢？就必須要去理解到話，你認識呢個世間嘅有，後邊有一個個東西。嗱，之前我哋講嘅有呢，就係因緣和合而有嘅，佢係因緣法嘅法則之下，佢係屬於生滅法。喺呢個生滅法之下呢，佢係無常嘅，佢係好依賴著客觀嘅條件嘅。但係能夠觀察世間所有嘅生滅法嘅後邊呢，有一個東西就係不生不滅嘅。呢個不生不滅係咩嚟嘅呢？就係我哋各人嘅真心自性，你亦都可以叫佢做正覺光明，又或者你可以叫佢做法性，亦都可以叫佢做自性正覺，或者喺禪宗入邊用一個代號就係那個嗰樣嘢。呢個嘅不生不滅，無論你用乜嘢嘅名稱，其實只不過係一個代號嚟嘅啫。喺度我哋就用嗰個叫做真心自性啦，去溝通啦，大家。呢個叫真心自性嘅東西，佢係不生不滅嘅。要離開輪迴嘅話，你只需要翻去同呢個叫真心自性喺翻埋一齊就得㗎啦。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個叫真心自性，但係我哋唔認識、唔知道。點解我哋唔認識、唔知道呢？因為呢個真心自性佢係無形無狀、無顏色、無氣味，係眼耳鼻舌身意都睇唔到、聞唔到、聽唔到、摸唔到。但係有好重要嘅一樣嘢，點解我哋可以能夠運用到呢個叫眼耳鼻舌身意呢？有啲人就會話啦，使咩去問啫？因為我哋有個腦袋啊嘛。
我哋眼睛睇到世間嘅一切，或者耳朵聽到，或者鼻哥聞到，嘴巴嘗到，身體觸碰得到，腦袋想到嘅，全部都係我哋接收呢個世間嘅一切嘅信息，然之後呢輸入去我哋嘅大腦，然之後由個大腦做分析判斷，咁我哋咪知道咯。呢個就係凡夫一般嘅睇法啦。正正就係因為呢個真心自性係冇辦法俾我哋透過六根望到佢嘅、聞到佢嘅、攞到出嚟睇嘅、聽得到嘅，我哋冇辦法啦。但係我哋只可以透過呢個六個部門、呢六根去認識呢個世間。其實係因為呢個叫真心自性，佢有一個功能嘅。呢個功能咧喺佛經入邊叫做正覺光明嘅功能，或者你可以叫做功德。係透過呢個功能咧，我哋先至會具足乜嘢啊？智慧同埋慈悲。但係而家因為喺呢個叫做色境，即係話喺概念上認識呢世間嘅一切嘅時候呢，我哋係被呢個色境咧困住咗自己，自己製造一個色境出嚟困住自己。咁困住咗自己之下呢，呢個正覺光明本自具足嘅，或者你叫做真心自性，佢本自具足嘅呢個嘅慈悲心，喺呢個叫色境之下呢，就變咗親疏有別啦。冇辦法啦，毫無分別，係平等地去將我哋呢個慈悲心呢，好似太陽咁樣，無分別地去照射俾每一個人。亦都係因為我哋各人被自己製造出嚟嘅呢個色境，自己困咗自己之下，呢個真心自性本自有嘅嗰個智慧，我哋都冇辦法發展出嚟。個原因就係我哋用咗偏頗嘅偏見、成見去取代咗啦。剛才你講話我哋能夠知、能夠見、能夠睇到、能夠對世間一切反應係我哋個腦袋，腦袋只不過係嗰件零件啫。但係縱使呢個腦袋或者係耳朵或者係眼睛，佢所睇到嘅、聽到嘅、聞到嘅嗰六個部門啦，眼耳鼻舌身意，我哋叫六根。呢六根去接收呢個世間嘅一切嘅時候呢，佢只不過係個零件嚟嘅啫。輸入咗之後俾我哋個大腦，大腦去做分析、去做判斷，佢都係屬於一個零件嚟嘅啫。無論呢個零件係壞咗或者係冇壞，對呢個叫不生不滅嘅真心自性啦，佢一路都冇喐嘅，佢一路都係喺度嘅。之前嗰幾章節我都有解釋到，喺佛經入邊呢，有啲嘅大翻譯師，佢會將呢個真心自性，佢用咩嘅詞句去翻譯呢？佢叫寂滅。呢個寂滅呢，正正就係嗰個真心自性嘅另一個代號。一講到話寂滅，大家就會慣有嘅概念入邊就會覺得佢死咕咕嘅，冇嘢發生嘅。唔係啊，佢係附帶咗一個功能，呢個功能係讓我哋能夠知，能夠有呢個叫正覺。當我哋不再用概念去了解色境，我哋係用呢個叫知去睇色境入邊嘅一切嘅時候呢，嗰個就叫智境。唯有喺呢個時候，呢個人先至真係可以用到佢嘅本自具足嘅慈悲，而嗰個智慧先至可以開顯到出嚟。喺佛經入邊，我哋會接觸到一句説話叫明心見性。嗰個明心見性就係我哋自家認出呢個叫真心自性出嚟啦。喺呢個時候，呢個人嘅修行先至叫做話開始喺道上修行啦。未達到認返我哋呢個叫真心自性嘅話呢，
我哋所做嘅一切修行，只不過係增益緊我哋嘅加行，增益緊我哋咧嘅意樂嘅啫。或者你可以講話係增益緊我哋悟道嘅資糧。但係你講話真係叫修行嘅話呢，我哋連嗰個叫道都未挨到落去啊！所以一碰到呢個叫做真心自性嘅時候，你唔好話佢係空嘅，佢係能生萬有喎。雖然佢係無形無狀無顏色無味道，你冇辦法好具體實質攞一樣嘢出嚟睇得到，你又唔好當佢係虛空喎。佢同物理世界嘅現象嗰個虛空呢，完全唔係嗰回事嘅喎。好多人一講到話真心自性就會話空㗎。整個物理世界入邊嘅物質，整個宇宙入邊嘅虛空，喺我哋呢個嘅真心自性入邊，佢只不過係屬於喺嗰個認知嗰個知入邊嘅，好比如一個大汪洋入邊擠起一個小水點咋。換句説話，我哋嘅真心自性並不能夠用虛空去表示我哋嘅真心自性嘅樣貌啊！大家唔好搭錯線喎。所以一講到話非空，必須要去理解嘅就係因為佢能生萬法啦。講到呢度啦，大家就可能會話：喂，講緊諸法非有非空，呢個諸法係表示世間嘅冚唪唥嘅一切非有非空啊嘛。啱啊，冚唪唥嘅一切當然係包括物質㗎啦，或者音聲啊，或者氣味啊，或者你所有嘅觸碰得到嘅一切啊。但係乜嘢嘢能夠讓你知道你而家觸碰緊一件事呢？乜嘢嘢係讓你能夠懂得去反應呢？入邊有一個非有非空嘅不生不滅嘅真心自性。我哋修行要修嘅就係要回到去同我哋呢個真心自性喺翻埋一齊。你會問我，咁剛才你咪話嘅，我哋每個人都具足噶嘛，使咩同佢喺埋一齊嘅啫？換句説話，佢一直都同我哋喺埋一齊啊！啱，正確，佢一路都係同我哋喺埋一齊。問題就係你唔認得佢嘛，你唔認識佢啊嘛。佢有佢擺咗喺度，你唔識同佢回到佢自己嘅本位上邊，或者叫根源啦嚇。我哋如果冇辦法回到去呢個根源入邊呢，我哋認識嘅世間呢就係顛倒嘅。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呢，就係我哋會不斷喺個輪迴入邊呢輪轉，千秋萬世都冇辦法行翻出嚟。所以呢個嘅非有非空，不光是講緊宇宙嘅物質，亦都唔係講緊我哋平常認識嘅物質咁狹窄啊。佢係講緊呢個真心自性，你必須要能夠認識，原來我哋各人有呢個真心自性。但係呢個真心自性呢，佢非有非空，唔好用佢概念去了解呢個嘅真心自性，必須要透過實修而回到我哋本來嘅呢個根源啊！一講起根源呢，大家就會話：咁係咪一個實體啊？佢唔係一個實體嚟㗎。我再氹氣講一句，佢唔係一個實體嘅東西，佢冇形狀嘅。喺《楞嚴經》入邊，世尊去問喺呢個嘅聚會上邊啦，所有證果嘅大菩薩大德，佢哋各人修行呢係透過咩嘅途徑而回到佢嗰個叫做圓滿嘅果位啊？咁各人講嘅都有自己唔同嘅途徑。咁呢度係指出俾大家知道，原來可以透過好多嘅方法去實修，就唔係一個唯一嘅方法。咁而觀音菩薩呢，佢就係用聲音去證果嘅。
佢係要指出世間所有一切嘅現象對一個人嚟講呢，都係靠兩樣嘢呢纏繞埋一齊而生一切嘅變化嘅。邊兩樣嘢呢？一個就係聲音，第二個呢就係你眼睛睇到嘅各種嘅影像，或者係顏色，或者係形狀等等嘅。喺經文嘅叫呢度叫妄塵啊，妄念嗰個妄，塵埃嗰個塵。而喺呢樣嘢纏埋一齊打晒困籠嘅時候呢，佢唔係死咕咕定係一個死困籠嚟嘅喎，佢又會生起各種唔同嘅變化嘅喎。所以呢，觀音菩薩呢，佢就指俾我哋睇，佢嘅修行佢係因應呢個叫做聲音而去修行，最終能夠回到佢自己嘅真心自性之下。所以點解叫做觀世音菩薩呢？觀世音嘅意思就係佢觀照世間一切嘅音聲而回歸嗰個法性。好啦，我哋試下剛才講嘅話，諸法非有非空，咁就用最簡單嘅一樣嘢，就係我哋聽聲音。咁我揀咗一條聲出嚟，我哋大家試下。聲音係空嘅，你聽嗰陣時候，其實當嗰個聲響，呢個響一生起嘅時候，佢成為一個聲波。聲音其實佢係一個好似海浪嘅波咁樣呢，綿綿不斷咁樣送入我哋嘅耳鼓嘅。耳鼓就係我哋聽嘅零件啊。我哋接收到呢個響呢個信息之下呢，我哋個腦袋對聲響呢個神經細胞呢就會開始工作，就馬上將呢個響去做一個好快嘅歸納、分析、判斷。呢個聲音係好聽定係唔好聽？佢係屬於乜嘢聲音？嗱，又落咗個概念入邊啦。去到呢個位呢，你一定會問我啊，咁梗係有概念先至可以能夠分辨噶嘛？啱，冇錯。只不過呢個分辨一用過就要即離啦，你就即刻要離開噶啦，唔好再住喺入邊啦。用過即離啊！用過嘅意思就係你知道啦，啊佢係屬於一種咩聲音，即離你就馬上離開噶啦，唔好再繼續住喺入邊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其實當你第一下聽到嗰個響嘅時候，被呢個聽嘅神經細胞輸入我哋嘅大腦，我哋個大腦再嚟分析判斷，其實嗰個響已經過咗㗎啦。所有嘅聲響，佢個本質都係空嘅。換句説話，世間嘅一切眼耳鼻舌身意，你所睇到嘅形狀、聞到嘅氣味、嘗到嘅味道，身體觸碰得到個覺受，耳朵聽到嘅聲音，甚至乎我哋腦袋嘅每一個嘅念頭嘅來去，全部個本質都係空嘅。但係呢個空嘅，你唔可以話佢係空。點解？因為佢會有佢嘅功用嘅。所以話非有非空，就好比如一隻手，佢有手心又有手背。手心有手心自己獨立嘅功能，手背有手背佢自己獨立嘅功能，但係兩邊你又唔可以將佢扯開，話佢各自呢唔拉楞嘅，又唔係喎。當你講話攞隻手出嚟嗰陣時候，手背同手心佢係要整體嘅。同樣非空非有，簡單講就係呢兩樣嘢各自有佢自己嘅一面，但係你唔可以話佢係冇拉楞嘅。你要去認識佢有嘅時候，你必須要知道嗰個空嘅存在。我再講一次，係嗰個本質嗰個空。你唔好將呢個本質個空呢，就將佢認同等同呢世間嘅冇。你唔好咁樣去了解。你明白咗話你要認識嗰個有嘅時候，你必須要知道呢個有之可以成為有，因為有一個空，佢係喺度嘅。點解佛經入邊話真空妙有呢？就係咁解啦。同樣
嘅道理，你要認識呢個叫空，你必須要從有着手，你先至可以能夠了解到嗰個空。我哋聽一聽一個聲響出嚟，呢個聲響佢個本質係空嘅。一聽到呢個聲響之後呢，人呢好習慣好自然啦，就馬上會跳出嚟去做一個概念嘅分別啦。就佢係屬於音樂啊，屬於噪音啊，屬於人嘅説話啊，屬於乜嘢聲音啦。我哋要馬上會去做一個分別嘅。我冇去阻止你去做呢個分別，你唔好去壓抑自己做呢個分別。不過頭先講嘅4個字，用過即離，知道啦。用過之後，你呢個功能生起咗啦，你懂得去知道我認出呢個係咩聲音啊？即離，即離就係好啦，你就唔好再住喺入邊啦，唔好再去分析。如果有妄念嚟嘅時候，將個妄念就交翻俾妄念，你唔好跟個妄念走，你淨係好簡單知道呢個聲響生起啦，可以嗎？我哋試一試。好啦，大家你會話我聽到啦，剛才嗰個係雨點聲，又聽到打雷聲，又聽到嗰個聲音呢打喺玻璃窗上面嘅聲，或者打喺瓦頂上面嘅聲。我唔係要你去分析啊，但係我哋係好自然呢，就係會跳咗落去嗰個分析入邊。用過即離，你好自然跳落去噶。我輪迴咗咁耐啦，我哋習慣咗係咁樣噶啦。我哋係用呢個概念去認識世界噶嘛。剛才呢個聲音就係啦，個聲音一生起，你馬上我認出啦，呢個係咩聲音？咁你認出，你知道啦。我哋用個概念去認識呢個聲音，但係其實當你聽到呢個聲音嘅時候，個聲音已經過咗啦。聲音本質就係空嘅。只不過而家因為呢個聲音係不斷連續，所以呢，我哋就收到嗰個響聲響就係連續。當嗰個連續嘅時候，我哋就會話呢個係聲音嘅樣貌，或者我哋叫做佢嘅相，聲音嘅相有冇啊？佢有冇相啊？聲音有冇有啊？有，呢個有就係一個相，個相就係你因為你聽到聲音啊嘛。咁好啦，我哋再嚟多次啊。聲音佢有動相，你聽到嘅時候就係動相。呢個聲音佢滅咗啦，你都依然會聽到嘅，嗰個叫靜相。換句說話，呢個動相同靜相，話有聲音響起就叫動相。響起嘅聲音滅咗啦，回歸返去一個叫冇聲啦，叫靜啦。我哋都叫做聲音嘅靜相。但係無論你叫佢動相又好，靜相又好，大家必須要了解呢個叫不生不滅，嗰個叫真心自性。佢唔會因為有聲音生起啦，佢先至出現，唔係㗎。呢個叫真心自性嘅東西，一路佢都喺度㗎。無論你係有聲音響起與否，佢都一直喺度。同樣你用六根
去認識呢個功能，都係你眼睛睇到，無論你而家眼前你見到呢個屏幕，我哋叫做我睇到嗰個顏色啦，睇到嗰個影像啦，咁就叫做呢個影像生起啦，我哋叫佢影像嘅動相。好，咁你閉上眼睛啊，你閉上嗰個眼簾之下，你睇到啲乜嘢啊？睇唔到個屏幕噶咯，你睇到啲咩啊？睇唔睇到呀？睇到咪睇到眼簾閉上喺你眼前嘅嗰種嘅影像咯，可能係蒙蒙啊、灰灰啊，或者你之前望嗰個熒幕望得耐而殘留喺你嘅眼內嘅一啲嘅餘光咯，你都依然仲睇到喎。但係呢個嘅睇到同睇唔到，完全都因為我哋有個功能喺度。嗰個功能就係我哋講嘅，佢係不生不滅。你唔好話佢係空嘅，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係有，非空非有。你用呢個方法去對待世間嘅一切，我哋試多次，聽呢個聲音，用過即離。離係咩啊？唔係叫你壓抑啊，你淨係保持呢個正覺光明嘅知，能知嗰個知就係咁多，你就唔好走去昏沉，唔好去咗瞓覺，你就係保持醒醒神神放鬆嘅知，就係咁多。嗱，大家去體會剛才嗰個嘅用過即離之下，嗰個就係我哋自己嘅，就係呢個功能啊！喂，大家唔好誤會喎，話喂，我哋係咪而家剛才已經馬上回到我哋嘅真心自性啊？我哋係回到真心自性嘅咩啊？我哋係回到嗰個功能啊！我哋唔係回到嗰個真心自性上邊啊！仲未，但係喺個修行上邊呢個因啱啦，你個果呢就唔會離開嗰個因嘅。如果我哋嘅修行嗰個因呢依然喺一個概念上邊，咁嗰個果呢就會係概念嘅果，就唔會呢標出一個話般若智嘅果，明啦嘛？好啦，今日講到呢度為止。下堂繼續回向咯，以此功德願證佛自性，降伏煩惱怨敵之過患，生老病死洶湧之波濤，願度眾生解脫輪迴海。